洋葱咧喺我哋全國南北嘅地方都有栽培，已經成為一種好普通嘅廉價家常菜。市場上咧一年四季都有供應洋葱嘅。咁洋葱咧嘅肉質脆嫩啦，風味獨特，又辣中帶甜。其實佢營養價值都係比較高嘅，喺呢啲國家同埋地區咧被譽為咧蔬菜皇后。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啊。呢一期嘅影片咧，我哋嚟講講洋葱啦。洋葱咧係食蒜科葱屬嘅二年生草本植物。佢早喺公元咧3世紀咧，即係1800年前咧嗰個時候咧，已經隨着絲綢之路嘅開通咧，洋葱咧被引入到我哋中國噶。因為整個洋葱咧係外嚟嘅食物，所以喺當時咧佢又叫做胡葱。咁胡葱呢個胡字咧喺古代嘅中國咧，一般嚟講係指嗰啲嚟自西方或者係中亞地方嘅嘢。按顏色嚟分咧，我哋常見嘅洋葱咧有紫皮嘅、黃皮嘅同埋白皮嘅呢常見嘅三大類洋葱。從營養上嘅角度嚟講，我哋紫皮洋葱咧嘅富含花青素啦、蛋白質啦、膳食纖維啦以及鈣、鎂、鋅、鐵等呢啲礦物質含量都係比我哋黃皮同埋白皮嘅洋葱高嘅。但係咧，我哋黃皮同埋白皮嘅洋葱嘅胡蘿蔔素咧、維生素 C 嘅含量咧，比我哋紫皮洋葱嘅高。咁從口感嘅角度嚟講，我哋白皮洋葱咧口感甘甜，肉質油嫩，水分咧比較高，適合我哋生食噶、烘焙同埋燉煮噶。咁黃皮嘅洋葱咧口感就微甜，有啲辣味，適合我哋生食同埋黏醬食噶。咁紫皮嘅洋葱咧口感最為辛辣刺激啦，適合我哋炒菜用嘅比較多。不管係邊種洋葱咧，我哋表皮越乾咧，而且帶有茶色嘅紋理咧，包件度越緊密嘅就越好。同樣嘅大細，我哋手感越沉嘅就越好啦。我哋用手捏一下，我哋越飽滿堅挺嘅就越好。洋葱咧適合放喺我哋低溫或者係乾燥嘅地方儲存噶。中醫認為咧，洋葱性溫味辛甘，佢歸我哋肝脾肺胃經嘅，有潤腸啦、理氣和胃啦、健脾進食發散風寒嘅一個功效噶。所以咧，我哋中醫認為咧，洋葱辛辣嘅味咧係可以幫我哋發散風寒嘅。咁對於有啲朋友喺感冒初期出現咗怕凍啦、發熱啦、鼻濕啦呢啲症狀咧，我哋都有比較好嘅緩解嘅作用。咁我哋喺寒冷嘅季節，適當咁食用一啲洋葱，可以幫我哋預防風寒感冒。另外咧，洋葱嘅辛辣味咧，可以刺激我哋呼吸道，稀釋我哋嘅黏液，使我哋吸收嗰陣咧更容易吸出痰液。對於有啲感冒咧，或者係慢性支氣管炎咧引起嘅咳嗽，我哋適當咁食用洋葱咧，可以起到止咳化痰嘅作用。同時咧，洋葱嘅辛辣味咧，仲可以促進我哋胃液嘅分泌，增強我哋嘅食慾。對於有啲消化不良啦、胃脹氣等啲問題，都有比較好嘅緩解作用噶。同時咧，洋葱中嘅膳食纖維咧，可以促進我哋嘅腸道蠕動，改善便秘噶。另外咧，有啲朋友問謝醫生咁洋葱嘅辣味同埋咧我哋辣椒嘅刺激性嘅辣味有咩唔同咧？咁其實呢啲辣味咧都係刺激性好強嘅味道。首先咧，我哋講講葱嘅辣，咁就係硫化物啦。洋葱辛辣刺激性嘅味道嘅來源咧係二丙基二硫醚以及其他嘅二硫同埋三硫化合物。咁我哋二丙基二硫醚同埋二丙基三硫醚咧，就係我哋新鮮洋葱中嘅主要嘅揮發性物質啦。咁我哋切或者係我哋咬嗰陣咧，都會導致洋葱嘅揮發性物質溢出嚟，隨住我哋空氣咧飄入我哋嘅眼睛啦、鼻哥啦，或者係侵蝕我哋神經嘅末梢。呢啲揮發物咧，同我哋眼睛接觸咗之後咧，佢會刺激我哋眼角膜上嘅游離神經末梢，咁刺激呢個淚腺咧分泌啲淚液噶，都係因為有機硫化物嘅存在咧。呢比洋葱咧，我哋食起嚟嘅口感都係有辛辣，都係佢嘅原因噶。不過我哋烹飪加熱嗰陣咧，會導致咧洋葱呢種特質性嘅一個
風味咧衰減同埋咧損失㗎，所以佢個辣味咧就會降低啦。咁對於我哋切洋葱嘅時候咧比較敏感嘅朋友嚟講咧，我哋建議喺切洋葱嘅時候咧，可以用凍水將洋葱咧浸咗30或者60分鐘，都可以喺冰箱咧冷藏半個鐘，然之後再切㗎。因為我哋咧溫度降低咗之後咧，我哋嘅蒜胺酸酶嘅活性咧就會明顯降低。呢個時候咧，我哋再去切呢個洋葱咧，含硫化物嘅轉化效率咧就會大大咁降低㗎啦。咁刺激性嘅氣體咧就會明顯減少㗎。咁有啲朋友咧會帶護目鏡嚟切，咁呢個護目鏡咧都可以防止呢啲刺激性氣體咧進入我哋嘅眼嘅。但係咧，如果我哋廚房咧係有蒸汽嘅，佢會使我哋眼睛咧蒙上一層霧㗎。咁切洋葱嘅時候咧，好容易就睇唔清呢個視線，容易切到手，呢點都係我哋要注意㗎。咁同洋葱嘅辣唔同，咁辣椒嘅辛辣嘅化合物質咧為辣椒素，佢係由辣椒胎座表層細胞合成嘅。有啲朋友會問，乜嘢叫做胎座啊？其實辣椒咧唔係果實中空嘅，辣椒裏邊咧含有白色嘅海綿狀嘅物質叫胎座啦。因為辣椒最辣嘅部位咧就係海綿狀嘅胎座以及呢個胎座嗰邊延伸出嚟嘅白筋。如果我哋唔食辣嘅，我哋烹飪嗰陣咧我哋就可以去除呢個胎座同埋白筋，就可以大大降低呢個辣椒嘅辣味啦。另外咧，我哋辣椒咧含有呢個辣味咧，其實係對我哋身體咧一種燒感同埋刺痛感嘅。雖然有啲研究表明咧，辣椒素咧佢有潛在嘅心臟保護功能同埋抗腫瘤嘅作用，又可以改善我哋嘅認知能力同埋咧腦血管功能，但係過度食辣都好傷脾胃嘅，比如咧會容易導致我哋一啲屙肚啦、腹痛啦，或者係加重我哋嘅肛門嗰啲周圍嘅疾病啦，或者係有熱氣生成痘痘嘅呢啲問題㗎，所以我哋都唔可以過度咁食辣椒㗎。咁有啲朋友又會問，咁謝醫生洋葱有乜嘢需要注意嘅地方咧？等第一，洋葱咧佢含有咧不耐熱嘅有機物成分，我哋烹飪嗰陣咧唔可以高溫加熱得過長時間，否則咧佢會降低我哋嘅保健價值㗎。第二咧，從中醫角度嚟講咧，洋葱屬於辛溫性嘅食物，因此咧我哋唔適宜食得太多㗎，以免造成中醫嘅上火症狀。第三咧，我哋洋葱咧容易產生揮發性嘅氣體，我哋過量食用咧會導致脹氣或者係排氣增多，會造成我哋腸胃唔舒服㗎。第四咧，佢哋洋葱咧又含有草酸啦，佢唔係好適合咧同啲海帶咧、蝦皮咧、小龍蝦或者啲豆製品咧一齊咁大量食，否則有可能會影響呢啲物質中嘅蛋白質嘅利用率，同時咧都會同呢啲食物中嘅鈣咧有可能結成咧難吸收嘅草酸鈣，使我哋營養價值咧打折扣㗎。多謝大家。